大家好啊！呢條片係講緊今年2月尾3月頭啦，有一位好勁嘅師姐，佢自己一手包辦晒屋企嘅裝修策劃，同有部分裝修嘅項目係自己搞掂嘅。咁點解我又會去屋企度拍片呢？是因師姐咧安排咗個電工去佢屋企度換電箱啦，但係個電箱咧就唔夠位入個櫃度，個師傅咧就整爛咗個櫃，裝咗個電箱落去就算數啦。個師傅咧就同佢講：我盡咗人事㗎啦。個師姐咧就有啲彷徨啦，咁就 pm 我問可以點樣去處理啦。咁我同師姐傾咗陣，咁因為要開鋸就比較危險，我就同師姐講，不如我幫你修復咗佢啦。咁師姐就同意咗，咁我順便就攞嚟拍片啦。最尾呢，我就同佢講，到時你呢就可以自己油翻油啦，咁就搞掂噶啦，就促成咗呢條片嘅出現啦。今次呢就係純香港人幫香港人，係冇收錢嘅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我哋會幫佢修補翻個木箱嘅，咁就有一樣嘢就會將佢呢度升翻高佢啦。咁呢一邊都係啦，升翻高佢啦，上面加翻個面板面，咁就遮翻住呢嚿嘢。咁同埋呢一度呢隻門呢，呢個門呢個位，咁佢有一個位呢，你見到一個好大嘅空隙喺度嘛，咁呢度都要補翻佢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將呢兩塊板拼翻埋一齊啦。咁呢個就會變咗做個櫃嘅咧，個延伸啦，同埋遮住翻佢個電箱啦，同埋修復翻佢上面個頂，原本去整其他嘢嗰個位啦。咁而家呢個位都係 fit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到時就會收翻角碼後邊啦，即係而家嘅呢個位啦。同埋呢一度會做翻個連接件喺度啦，咁呢邊都係收翻角碼，同埋呢度就會收翻螺絲。全部關大陸。